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我係 Andy。咁相信大家咧都已經睇過一啲相關我哋 SME 嘅一啲嘅報道啦，包括一啲嘅開箱啊，或者係一啲嘅訪問啊咁樣啦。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介紹下我身旁咧呢一隻Model 8嘅一隻嘅唱盤啊。咁呢個唱盤咧，其實喺 SME 嚟講咧，屬於係佢自己啦，比較係一個入門啲嘅型號啦。咁但係咧，當我係一路介紹落去嘅時候咧，大家就發現咧，其實佢都唔係話好入門嘅啫。因為咧，入門嘅定義咧，只不過喺佢個 product line 裏邊咧係比較基本啲啦嚇。咁但係咧，佢嗰個所有嘅製作啊、做工啊、嚴謹嘅程度咧，同翻去旗艦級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咁首先講下啦，咁呢一隻 Model 8咧，佢其實咧就係之前咧佢前身咧就係一隻叫 Model 6嘅，咁但係今次咧佢嗰個機身嚟講咧就係話比前一代咧係嗰個重量啊或者嗰個成個嘅質量咧都係提升咗有40%嘅。咁佢個材質係用啲咩去做咧？就係一個高密度嘅混合嘅一個樹脂嘅物料嘅。咁呢個物料咧就係成個一件整體成型之後咧，係透過 CNC 咧，咁係一個車床咧裁切出嚟嘅。咁入邊嗰個誤差值咧係非常之低嘅。咁連帶咧，佢呢個唱臂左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比前身咧係做咗一啲嘅改良，令到嗰個精密精準嘅程度咧係更加高嘅。咁講翻啦，佢 PATA 嗰度咧。呢一個轉盤咧就係鋁合金嘅，呢個轉盤咧亦都係比之前咧係嗰個重量咧亦都係加強咗，亦都厚咗咯。咁就令到佢嗰個轉起上嚟咧，成個速度啊、穩定性啊同埋個慣性咧都提升。咁其次嚟講咧，佢呢個唱盤咧，佢就係個唱臂方面咧，今次咧亦都係比前身咧係upgrade 咗嘅。咁之前咧就有一隻配備咗一個叫 M2 嘅唱臂啦。咁今次呢支唱臂咧就係叫做300 Series 裏邊嘅309。咁呢支唱臂咧就係鎂合金嘅。咁而呢個鎂合金嘅物料咧，其實係喺嗰個共振嘅控制咧，亦都係更加好嘅，係啦。咁而呢個唱盤咧，亦都仲有個 upgrade 咧，就喺個腳嗰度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嘅腳咧就係一個 CNC 係裁切出嚟啦。咁亦都係入邊有適當嘅阻尼嘅物料做咗喺入邊啦。咁而今次咧呢個腳座咧係可以調校成個唱盤個高位個水平嘅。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 upgrade 嘅嚇。咁除咗唱臂之外咧，佢今次呢個唱盤咧，佢連個輸出嘅插頭嗰度咧都係 upgrade 咗。咁係一個咧係 WBT 鍍金嘅一個嘅輸出嘅插頭啦。咁個效果連接性咧就更加好，提升咗啦。咁 Model 8咧，佢今次咧亦都係提升埋嗰個控速嘅。咁我哋喺我哋嘅下方咧見到一個白色嘅呢個咁嘅控速啦。咁呢個控速咧包括可以轉換33同埋45轉嘅速度啦。咁亦都可以咧係做翻一個速度嘅微調。咁當我 set up 呢一個唱盤嘅時候咧，嗰個微調嗰個使用嗰個容易嘅程度咧，同埋嗰個精準嘅程度咧，我發覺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廠方亦都講翻咧，呢個控速嗰個技術咧，其實係下放至去旗艦 Model 60嘅。咁呢個唱盤咧，其實咧都係會俾用家咧有3隻顏色嘅選擇嘅，包括有白色啦、有藍色啦同埋黑色嘅。咁好啦，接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唱盤嘅一啲嘅，譬如關於個安裝啊，或者係操作啊，甚至乎係嗰個音色上面有啲咩嘅特別嘅地方，咁我可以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咁首先講講佢嗰個安裝方面啦。咁安裝方面咧，其實 SME 咧佢呢一個唱盤咧係會已經跟晒所有你需要嘅安裝嘅工具㗎啦，包括一啲嘅六角匙啊，或者係嗰個調頭尺啊嗰啲，佢都已經係有晒喺度㗎。
嚇。咁只不過咧係仲爭咧，就只係爭一個針磅。你只需要一個針磅嘅話，一啲基本嘅安裝工具咧，咁已經係可以完成到個安裝，而且咧嗰個安裝嘅過程咧，亦都係俾到你一個好容易嘅操作啦，同埋係好有信心嘅，係啦。咁而整體個唱盤嘅操作方面啦，包括譬如啟動啊、個轉盤轉動啊，甚至乎呢個唱片壓嘅操作啊，咁以至到我哋譬如可能唱臂去落針啊各方面，咁俾我嘅感覺咧，佢嗰個做工咧係好精密啦，咁非常之少嘅虛位，即係你會覺得咧啲嘢咧係全部嘢咧去活動嘅喐得嘅嘢咧，佢都係好精密、好精準，咁亦都個操作咧係好流暢，包括咧你落針嗰個升降台咧，其實佢都係嗰個做出嚟咧都係好緊密、好流暢，咁所以咧成件事俾到你咧個操作咧係好有信心。咁最後咧，我想講講咧佢嗰個出嚟嗰個音效啦，即係嗰個效果。咁第一個反應俾我咧就係話佢真係遠超我嘅期待啊！嚇點解咁講咧？就係話當我係基本做好個 set up 嘅時候咧，去開聲嘅時候咧，我已經感受到咧成個聲音個感覺啦，甚至乎係即係我唔係話需要開到好大聲嘅時候咧，我輕輕就咁去聽嘅時候，你已經覺得嗰個平衡度係好嚇。咁以至到我真係深入花多少少時間去調校完之後咧，正式去聽嘅時候咧，我聽到咧就係話佢嗰個循跡能力啊，即係我講緊佢嗰個讀碟嘅能力咧，我係覺得係即係特別係呢支唱臂咧係異常嘅優秀啊嚇。咁點解會咁講咧？就係話好多時咧我可以分享下就係話聽一啲嘅唱片咧，去到特別係一啲尾 check 嘅時間咧，好多時好多唱臂咧，佢讀出嚟嗰個效果咧都唔係咁好嘅，咁可能會有啲嘅拆聲啊，容易會係有失真啦，咁同埋係感覺嗰個甚至乎一啲嘅左右聲道啲上位啊嗰啲嘢咧，都容易有啲誤差嘅。咁但係呢一支唱臂咧，俾我嘅感覺咧係暫時我都聽唔到有啲咩唱片咧擺落去咧會出現啲咩問題。咁聲音個密度係好高，咁同埋咧佢嗰個低音啦係好有力啦。咁亦都係嗰個質地係嗰個潛落去嗰個深度咧，都係可以做得到。完全咧係唔似咧係一隻入門級嘅唱盤。咁而最後就講下啦，咁就 SME 嘅唱盤啦，其實佢實際嚟講咧，真係唔係平嘅，即係唔屬於係啲好平嘅一啲嘅唱盤，即係其實個門檻都算係幾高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又覺得如果係一啲嘅玩家，佢係有要求嘅，無論你係入門嘅玩家，或者係一啲想升級嘅玩家，係想有一個好好嘅一個嘅，我哋講一個嘅 platform 啦，即係你首先你嗰個基本係要做得好，就係話你個唱盤本身真係要做得好，咁咧就所有嘢都係精準嘅。咁對於呢啲咁嘅玩家有要求咧，其實呢個唱盤咧係好適合嗰類型嘅客去選擇嘅。咁咧就正如好似廠方咁講啦，一旦你買咗 SME 嘅唱盤咧，其實有機會咧係可能係你最後一隻唱盤。即係話咧，你買咗翻去咧，其實你只管咧係去欣賞音樂咧，就已經係足夠噶啦嚇。呢個唱盤咧已經係能夠咧陪伴你玩好耐嘅時間。咁我都絕對認同有呢個嘅咁嘅感覺嘅嚇。咁好啦，咁啊今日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最緊要就要聽聲啦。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呢個唱盤咧，就不妨約我哋去試聽下呢個唱盤。咁咧，到時咧，我哋會同你再詳細分享更加多有關唱盤嘅裏邊嘅資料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傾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